我追翻5萬蚊，我都精神損失費咧，嗰啲乜嘢咧？咁你覺得要幾錢？你冇圖啦，你總共要幾錢？我都唔知啊，我都唔知啊。咁你又要精神損失費，又要追翻個5皮嘢，咁你自己估個數大概幾多？小燕姐，你同我講咧，大概要幾多啦？咁50萬定有人溝字啊，廣西人30萬定50萬好啊？你覺得30萬定50萬好？你覺得啦？你幫我估個數啦。你冇啦，你冇溝個數啦，話俾你聽，人哋一反口話你敲一敲詐勒索，你仲死啊！我問你啦，嗰30萬得唔得？30萬？30萬應該唔使咁多啊。哦，咁你覺得幾多啊？唔知道啊。仲想笑喎，發瘟嘅嗰啲有毛病。喂，你係咪廣西㗎？啱啱有人溝廣西人才喎，係咪啊？唔好問人哋邊度咯。咁你咁樣得唔得啊？咁人哋5萬加多3萬蚊左右8萬到，你覺得點樣啊？屌你諗咁耐個你個發瘟啊？10萬得唔得啊？哦，你10萬蚊你咁樣，我同你講10萬蚊你咁樣，你將佢連上嚟啦。嗱，必須係你連佢上嚟，我哋幫你追。但係如果你連唔到上嚟，叫小袁同你姐姐打呢個電話，咁人哋唔會做嘅，因為點講咧？一陣間一打過去，佢老婆隔離聽電話，人哋頭家散咧，咁啊你連咗嚟鬧埋我。係啊，呢啲罪業啊，要人哋離婚呢啲罪業邊個去承擔啊？係咪啊？雖然你嗰個係渣男啫，因為嗱，我話俾你聽，佢離唔離婚，其實我哋真係一毫子興趣都冇嘅，但係人哋嘅仔女真係好凄涼嘅，就係咁樣啦。唉，我都唔知點講啊。其實姐姐，你而家咁樣去講，我自己都覺得好麻煩啊。我覺得你自己自作業嘅姐姐。你知唔知啊？我都唔知道啊！你自作業啊！你自己又傷身體，你自己你越拖咧，我同你講，你越拖咧你就越慘，你信唔信啊？嗱，你拖下拖下，因為你雙胞胎，你拖下拖下咧，你哋知唔知咩事啊？個肚好快見肚啊，雙胞胎啊！嗱，我俾你睇睇，雙胞胎佢大得好快嘅，係咪啊？你睇下我個肚腩幾大支啊！嗱，你睇睇啊嗱，你又唔係雙胞胎咁，你個肚腩大定我肚腩？你個肚大定我個肚大啊？嗱，你自己睇睇。人哋2個月就未見肚噶，好唔好？2個月都有我肚咁大啦，傻嘅雙胞胎。你使氣啊！你真係，起碼6個月先有你個肚咁大啊！雙胞胎2個月已經有我個肚咁大啦，你問下人哋啊！你個肚大定我個肚大啊？姐姐，你快啲睇睇。冇啊，我個肚而家冇大啊，因為我好瘦嘅。咁啊，咁費事唔講啦，點係路發瘟咁樣？你好瘦嘅，你都要大嘅，你雙胞胎，你好快嘅，話俾你知，好快嘅，好快就好肥嘅啦。嗱，呢個花開花落就係我陀咗雙胞胎4個月，醫生都話佢就嚟生，睇起嚟好似，唉，你咁樣啊，你要盡快要連佢上嚟先得，盡快要連佢，你知唔知點解啊？你個肚好快見噶啦，就係咯，好快又見啦，我驚我老公。咁你自己有冇積蓄啊？啊？我問你，你個渣男唔係你個老公，即係個渣男就問你啦，佢話。即係嗱，我哋3個係搞過你啦，咁但係你老公都搞過你嘅，咁啊，你有乜嘢證據證明係我哋嘅？咁你又點答咧？係咯，我老公2個月前已經出咗國，但唔喺屋企嘅。出咗去邊度啊？邊個國家？去美國咯。嚇？去咗美國咯。哦，可能嗰啲勞務啊嗰啲啊，做咗外勞啊，做。出咗去闖嗰啲人哋叫出國去嗰啲務工咯。你老公係走線過去嘅定係務工嗰啲簽勞務嗰啲出去嘅？勞務出去嘅。哦，勞務出去嘅。咁你都好鳩屎喎，佢都。如果走線過去嗰啲好危險嘅。乜嘢走線啊？走線咪走線咯，走線係走嗰啲咧，就係嗰啲非法嗰啲，走啲懸崖峭壁嗰啲，有湖北啊嗰啲咯，係啊。哦，咁你而家但係如果你識，但係我話俾你聽，但係如果你識啲退伍軍人咧，係可以過到去嘅。你好快活人生。呢個姐姐呃人嘅，呢個故事講咗好耐嘅，冇啊冇啊好耐嘅，隻豆就大嘅啦。冇啊，係啊，唔係喺你直播間講嘅。冇啊，咁你每個人都唔乜嘢啊嘛，佢應該第一次故事都有雷同嘅，故事都有雷同嘅。係啊，直頭係佢啊，又係咁講嘅。點有可能咧？又係3個男人強佢，又係話生，又話有孖仔，又話點好耐嘅啦。係啊，係佢。冇可能嘅，冇可能嘅。係咧，3個乜嘢嘅話，之前有一個做地產嘅都上過嚟啦，咁但係唔一樣噶嘛。咁咪就係直頭係佢，直頭係佢。點會係佢咧？係咧。但係佢把聲我係第一次聽嘅喎。係咯。佢喺大個直播間講，又咪喺你直播間講？我真係唔知。一米，你去好多個直播間講嘅。你問下佢啊。喂，我都冇上過直播間啊。佢唔認啫。第一次上小姐姐嗰度啫喎。佢唔認啫，佢唔認啫。啊，咁我哋聽故事啫。我真係第一次聽喎。佢把聲我真係第一次聽。我哋都係聽故事嘅啫，快活人生係咪先？係啊，我喺第二個直播間講，唔係喺你直播間講噶。已經講好耐啦。咁如果一連咗上嚟，咁個個都唔啱，個個都 cut 佢落去係咪？佢反正佢講，佢就係喺直播間講好耐啦。又話比3個男人強咧，又話有雙胞胎，又話點咁？係啦係，你唔使講嘅。佢係呢個故事係唔知。咁不如咁樣啦，快活人生，我想問下你，你依家想點啊？哦，冇嘢啊，我就話佢講咗好耐隻豆咁耐都唔生啫。
嗱，不如咁樣啦，不如我賣嘢啦，你哋唔中意聽啊，好唔好？好唔好啊？一陣建議啦，你喺第二個直播間講嘅，唔係喺阿小圓直播間講嘅。你又冇冤枉我未去過第二個直播間。唔係啊，即係我千祈冇冤枉我。唔係，即係我話佢喺第二個嗱，不如咁樣啦，講啲人我淨係上阿小圓嘅直播間嘅啫。嗱，不如咁樣啦，不如咁樣啦，你哋聽過嘅，你哋就唔好聽；唔聽過嘅，我哋就繼續聽佢。聽佢講完之後就算數，咁樣咯，好唔好啊？快活人生。好嘅，我就聽下，即係。哦，咁你冇理由即係點講咧？佢願意上嚟嘅，至起碼佢願意花1蚊啦，係咪啊？係咁就啊。咁我最起碼我賺咗1蚊啦。即係個人嘅聽咗，即係咁啊，唔阻你咧。好啦，講咧。好。嗱，我第一次聽你把聲音嘅姐姐。喂，你咁樣啦，你後日上嚟，你連個渣男上嚟。如果你話10萬就10萬，就可以幫你真係同佢傾咯。如果佢話真係嘅話，佢打橫嚟咪同佢講生佢出嚟咯，或者3個月之後你可以驗個羊水噶嘛。係啊，冇錯啊，真係可以嘅，姐姐，你咁樣好唔好？其實佢真係有證據可以告到嗰3件嘢嘅，因為咧我同你講咧，嗰3件嘢肯定係分開嚟去做口供嘅，咁然之後佢有個肚，係啊，即係可以抽羊水噶啦，佢哋其中之一個就得噶啦，姐姐，明唔明啊？明唔明啊？咁你係咪所以我就問你啊？但係你要約到佢上嚟喎，你要約到佢上嚟。我而家問你一個問題。冇2個男嘅咧，即係渣男嗰個又打唔到電話咧，點樣？你咁樣你約咧，你約做頭嗰個，即係約你去個別墅嗰個啊。去浸溫泉啊！去佢個別墅浸溫泉嗰個，喂，講時講，佢個別墅嗰度咧有嗰個溫泉浸嘅話，應該身家真係可以喎。佢差你嗰5皮嘢咩？真係講真嗰句啦。喂，人哋唔俾你有乜辦法喎？喂，佢個別墅有幾大啊？問下你。唔係佢嘅，佢又係去租人哋嘅別墅嚟嘅。佢又去租人哋嘅別墅啊？應該係嗰啲，即係但係租金都唔平喎，個別墅喎，真係講真嗰句，應該係嗰啲溫泉酒店係咪啊？溫泉別墅。溫泉別墅嚟㗎，唔係話係點嘅。咁你都幾高級市喎，揾到一個揾到。你溫泉別墅就好平啫，1000零2000蚊1晚係咪啊？咁都好貴㗎啦！如果捨得消費嘅，而家幾多人願意花費1000零2000蚊走去個別墅嗰度，然之後咁樣去反嘅？如果我要去反啊，我都揾間300零蚊嘅去反嘅啫，我唔會揾間別墅啊。我話俾你聽，佢揾間別墅3個人享受你係咪？佢都唔使揾3件啦，3件要付3份費用。係咪啊？咁又唔係嘅，呢一種咧係一種心理扭曲嘅變態，即係佢有個珠點咧，佢自己好 high 嘅，即係好過見。其實講真嗰句，如果你係真係極力咁樣抗拒，我估計另外嗰後2個都唔夠膽上嘅喎。當時佢應該唔係極力抗拒嘅，姐姐講真咧，你自己好願意嘅，即係經我分析咧，如果你好難受嘅，你個心唔係咁樣嘅，你係制嘅，你勒癮啊，姐姐。點解你要咁樣去試嘅啫？3件勒癮啊，小圓，佢3個同時上去，你真係有咁好精力啊？死咗啦！話俾你聽。點會咧？你戇居嘅，你做女人你都知道啦，你做嗰啲嘢嘅時候咧，佢自己個心裏邊都有渴望噶嘛。你嗰3件嘢係一件完成咗再上一件，定係同時嘅？絕對係一件件啦，一件之後再一件，一件之後再一件啦。有啲唔係㗎，有啲係幾件一齊上嘅。我知啊，前邊有嗰啲後邊有嘴巴，係啊，3個地方嘅。你睇得多㗎啦，一睇你就知啊。我話俾你聽咧，上次梁仔唔係話佢話上次梁仔喺呢個直播唔係講，佢話我夜晚瞓覺嘅時候揞住個嘴同埋揞住個屎忽窿咩？佢話講咩？呢個咧就唔會嘅，咁樣就太變態咯，係咪，姐姐？冇啊，都話第一件係嗰個渣男㗎啦，唔係啊，第2件我都攰賴賴啦，嗰2隻嘢就又跟住又上㗎啦。嗱係咪啊？攰賴賴嗰2件嘢仲上，即係證明佢都冇興趣啦。你到底有冇興趣嘅？冇。係你真係人係機器嚟嘅咩？小圓真係。但係因為我見到人哋咧係好中意整嘅咁樣咧，即係個心理啊。嗰啲唔正常嘅，話俾你聽啦。正常你一個人咧，你就係得咁多體力嘅啫。我話俾你聽啦，真係正常人。譬如你係咁多體力，你上樓，譬如你一個人上樓係上到幾多樓係嘛？或者你一個人係食幾多飯？你體力係有限噶嘛？一次過咁整會死嘅，話俾你聽啦。係啊，會脱乜嘢光啊？即係攰奶奶啊。係啊，有乜可能嘅？乜嘢死埋先啊！話俾你聽，你真係以為佢瞓喺度唔喐咁樣啊？唉，我建議你姐姐我建議你咧，你下次唔好搞呢啲嘢啦。依家一次過我都怕死啦，仲咁。你怕個鬼？你仲有下次嘅。你唔好搞啦，知唔知啊？搞完呢一鑊，一次過都怕死啦，仲咁第2鑊。哎呀，我同你講，你呢啲人就係狗趕唔到食屎嘅，話俾你聽啦。呢啲覺得就唔好講。我話俾你聽，捉你坐監啊，坐一段時間。如果你再做呢啲嘢，又去坐監，你就驚啦。即係你老公咧娶着你，真係家門不幸嘅，真係。即係唔好講你家。你有冇仔女啊？真係講時講，你有冇仔女啊？喂，你諗下啦，一到咗呢個年齡，結咗婚，我有冇仔女啊？哦，咁你有幾多個仔女啊？有1個女咯。妖，都唔知係咪你老公嘅先啊？你啲咁嘅人，應該係你老公。咁樣講，我唔係我老公嘅啫。因為佢話佢覺得你淫蕩，所以就覺得咧唔係你老公，你明唔明啊？
你練到上嚟就練啦，練到上嚟盡量幫下你，即係咁樣勸你以後你唔好做呢啲嘢啦。但係我覺得你係狗改唔到食屎嘅。唔係，我就覺得咧，我就覺得你自己去諗諗啦，要唔要個 BB 咧？你睇下點樣去處理咗佢啦。如果你練唔到佢上嚟嘅話，姐姐唔想得乜嘢？係啊，你老公喺外國啊嘛，你都話你老公喺外國啦。我同你講，你報警冇人會讓你呢啲事出嚟噶，你報咗佢啦。其實你追唔追呢啲嘢翻嚟，其實我真係冇咩興趣嘅啫。不過你練得上嚟，阿小圓做直播咁，我哋就將呢件事就係咁樣做嘅啫。但係我最好嘅建議你就去報母子，真係嘅。約啦，到時候約上嚟傾傾先啦，或者後日啦。如果後日唔到，我哋走去其他直播間嚟練都得。後日啦，好唔好？後日你可以練上嚟嘅，你幾廿歲啊？好啊，好唔好啊？好啊，好係，好我放你落去吓。好啊。你賣貨啦，嚟啦，拜拜。好嘅，我唔覺得佢咧係假嘅，講真。